佢今次係第一次使用自助式嘅乾洗衫，呢部機就係買柔順劑、柔順紙，同下邊嗰3層咧就係買嗰啲所謂洗衣嘅啫喱球。嗱，呢個就係空間啦，地方絕對唔會大啊！入邊就愛嚟咗部機，我選擇愛嚟用。左邊係藍色就係洗衣，橙色就係乾衣，咁就可以用8達通俾錢。嗱，呢度個機仔啦。咁呢部機咧都幾清楚嘅，同埋並埋中英文對照。嗱，好似話你洗衣嘅步驟啦，1、2、3啦，上邊係乾衣，下邊係洗衣嘅。我哋嗰度咧就係呢個用咗26分鐘。咁其實就係要喺頭先我話有藍色洗衣同乾衣嗰度選擇咩 number， 你撳落去就嘟俾錢。咁今次又用咗百零蚊，行百零蚊即係等於20零蚊到啦。咁乾衣陣未知，一陣間乾衣都要再俾錢，另外再算嗱，真係地方好窄，不過就方便一啲人啦嚟洗衣啦，唔需要下下都要自己屋企洗，因為你知地方好窄，有時洗衣都好唔方便。未乾，而家仲轉緊，我見到有水漬。嗱，我而家見到有一班咧，嗱呢班咧好似蝕咗落去，喐唔到盤啦。但希望佢慢慢睇翻出嚟啦。嗱，都有柬埔，冇咁快啦，大家好，唔舒服。好啦，而家等佢繼續洗啦。嗱，呢個25咧，即係仲有25分鐘。其實佢洗衣就係綠色，乾衣就紅色，都好清楚，説明都好清楚。嗱，入邊就而家有內籠嘅5款啦，所以人多唔得嘅，可能係佢最多係一個係20磅。我可以開把你這一副先拿出來試。嗱，最多一個即係擺20磅嘅啫。把開單嘅一副請出。OK。嗱，見到未？18蚊1磅，洗衫30分鐘，乾衣32蚊50分鐘，即係話你哋可以隨時加錢去再加洗啫。OK。同間公司佢有不過位置唔同，喺隔離鋪啫。呢度就人就少啲，相對好似闊啲啊。因為我哋唔知，因為喺嗰度洗，其實呢邊都有，同嗰邊一樣。佢吸塵只係用呢一個黑色嘅吸塵機去打開個門咧，我係吸佢入邊啲塵嘅啫。應該就咁啦。OK， 咁就冇乜嘢啦，係咁先。拜拜。而家試下乾衣嘅時間啦，先撳乾衣。0D9啊，即係呢個 D9嘛。你係要係咪32蚊呢個啊？睇佢提議。好啦，8達通，好，然之後呢上面，好啦，剩翻112蚊，跟住你撳掣啦，撳乾衣掣可以，撳開機咯。呢間啲小店嚟嘅。佢個公司名啦。Yes, it's old building. Oh, no elevator, stairs? Oh. 6th floor? 6th floor. Yes, but no lift. I like it. There's big kitchen, big hall. No complaint. You like cooking at home? Yes. I know. 我知啊。突然間食完呢餐簡單嘅，再走佬啦。所以整啲煎餃加個涼茶算數，簡簡單單。OK， 我嘅所謂嘅午餐啦，當大家當午餐啦。
哇！好耐冇飲過啦。呢啲係啲專科嚟㗎。有冇24味先？唞唞。仲有蛋。24味啊，而家越嚟越少見啦。遲啲係失傳㗎嘛呢啲，所以飲咗先。嗱，中國係咪香港嘅將來可能會失傳㗎？呢啲涼茶鋪嗱，所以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仲有牌啊，放大啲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個牌啊，盡量影幾多幾多啦。哇！哦，今日就係另外一日啦，新開始。今日同翻一個舊朋友啦，好耐啦，都叫做讀書曾經同一個學校讀書未必同一科，係啦。咁難得佢帶我嚟食好嘢啊，叫做哇所以今日要不醉無歸啊，又係一陣間再影過嚇。都好耐未飲過呢隻金裝星島啦，可以試下先。我唔知係咪咧，飲完先啦。最衰聞唔到，唔係引到你個個都流口水啦。韓燒，呢個係咪個韓乜嘢？唔好講名，冇賣廣告。OK， 食自助餐，男人又唔食，所以專登行嚟食多啲嘢。大家唔好意思粉絲們，掛住 check 嘢都唔記得報告，嗱俾你睇下啦，等你哋聞唔到㗎啦。唔緊要啊，冇所謂啫。真實啊嘛，呢啲先叫真啊，係咯，好似你咁 fit，唔通你瘦咩？係咪？仲話 fit 啫。哎呀，唔係呢個應該唔好過，唔係。爭2個碼。唔係咁啊，呢啲叫健美。我同健美中心，我哋冇任何咁樣數㗎。你不如過嚟揾嗰個，你過嚟嗰邊嗰個啦。咪咯，我而家班 friend 咧食咗頭嗰輪咧，都開始有少少唞下先，所以火熄埋啦。再第二圍先再影個 ，OK？ 嗱，呢個就係我朋友另外一圍嘅靚嘢啦，蝦蟹啦，遲啲再第二次就整海鮮。而家隔離有個講解導賞團係嘛？有咩事介紹下？望到西瓜整個名俾你聽好啲啊嘛！有青口添喎，青口係咯。呢度咧唔同地方咧有啲唔同嘅食材㗎，咁但係呢一個基本上都一樣，係啦。呢啲都好味喎。呢布甸嚟㗎？我唔知。可能好似啊。係咯。呢個西味布甸。得咁啊！而家可以食啲小甜嘢唔緊要，呢度行得多可以 burn 到。佢有涼粉喎，你係冇涼粉？嗰邊都有涼粉。好正，我陣間可以食。啲糖水，呢個咩糖水嚟嘅咧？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咪蓮子啊？花生啊！唔好意思嚇。家庭主婦。邊度啊？呢度花。哇！條花好正。我唔敢講咁大聲驚，俾人話見開蓋。係咪？掀開過哦，呢啲係燒魚啊？青魚啊！呢就青魚。係啊，青魚雙黃花。係咯。呢個炒飯幾靚嘅。你唔食飯咯？係啊，加上布菲我唔食飯嘅，即係嗰麵飯太板咗我唔食嘅我。蝕本啊嘛嗬。唔係喎，呢個飽啦。咁你仔試下咪你試一羹啦，可以。你頭先係話嗰啲可以包啲生菜嚟食。哦。係咪啲我哋叫白鴿鬆嗰啲啊？即係你燒完啲肉啊，跟住可以夾呢啲咧。好喎！一陣間可以試下落，係咯，可以試下整嗰啲燒牛脷或者乜嘢可以整得得喎。呢邊魚生大家唔使講啦，個個都見過佢啦，呢啲唔使介紹啦。咪咯，呢度咧好肉類啦，網友們睇唔到大眼鏡啦，自己慢慢睇嗰啲字啦因為始終係報飛，所以我哋唔敢講咁多嘢。大家見到啦，不過呢度 OK。有金菇添，攞有試攞，都好喎。攞金菇、冬菇到啊，啲菇類又貴嘅。我呢邊啲冬菇唔平嘅。呢啲鮮冬菇係咯。
同埋金菇都唔平㗎，嗰時嘅金菇。南瓜係咪啊？南瓜要，矮瓜都冇所謂。其實前日都食咗個炭燒矮瓜，喺度我哋酒店樓下啫嘛，叫廟街小食。哦，嗰啲貴喎。一串15蚊。係咯，試下呢啲咁哇，幾好啊！呢個講解員咧幫我夾埋嘢，哇，係真係。驚白不力啊！你不如呢個 zucchini 隻咩肉腸瓜啊？唔係。啊肉啊肉要！琴日姐有食過啲嘅肉青瓜，係啱冇錯嚇。呢啲係嘛？要啊！呢啲咁金菇要啊，金菇啊，肥嘅金菇。唔怕啦，唔怕，係咪老師喎咧？幾多塊？幾多嚿啊？2嚿先啦，3嚿啦，我唔知老婆買，咁啊佢唔買咪俾我食埋啦。係咯。因為個菇啊值錢啲，個菇寒咧。唔係，咁精打細算係啱。呢個係牛脷嘅。啲牛脷我哋有冇食過啊？有冇食過燒豬腸啊？冇啊。試下好食㗎。好啊。少少啊，佢哋熟㗎啦，其實不如燒翻熱佢啊嘛。冇問題。好啦，唔好食咁多啦。係食過先。牛仔骨。隻骨頭先食咗未？頭先食咗啦。嚇，等我睇呢度睇下你介紹下呢啲咪多春魚啊？呢啲熟食咧，多春魚啊，生真係喎。係咯嗱，網友們就自己戴眼鏡啦。炸魚皮。魚皮有冇食到啊？冇食到，攞一嚿，睇下先。100蚊就得啦。生㗎嘛，冇搞錯啊！呢啲你唔燒嘅咩魚皮？炸魚皮就咁食㗎咋，點燒啊？所以我就點解你分開點啦，冇嘢啦。好食過呢個。證明我好中意出街食嘢咯。講嗰隻。證明你係鬼佬。唔係。呢個粉絲啊嘛。粉絲唔食，嗰啲飽嘅。韓食少少。好啊，咪少少啦。兩柱啊。好2柱。有你嘛，有得哇！呢個先嘅家庭主婦，咁要2柱，大佬好似2條毛啫喎。我驚你話唔要啊。sorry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反正慢慢先，再慢慢嘆再食。呢啲唔我住嗰邊，嗰邊有食。係。好啦，啱攞完嘢，而家我哋就回翻個竇先。呢個道長連真係好好啊！哇！魚皮啊，你試下魚皮啊！你唔買啊？試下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整第2輪試下啦。好啦，而家我自己嘅第2輪啦，嗱，有金菇肥牛啦，又有矮瓜啦，又有豬腸啦，同埋咧係咪有啲冬菇，有炸魚皮。今日只能好啦，而家起先食啲所謂蔬菜嘅嘢，又係一樣咧，懶係健康嗰種嘅感覺啦，嗬！食啲蔬菜嘅嘢，其實都係肥牛金菇，點會健康啊，大佬？金菇嗱，聽到未嗱？呢個頭先嗰個本地嘅講解員定導賞員係嘛？叫做講解嘅嗱，唔係我作㗎，認住佢嘅把聲啦。點解你哋使用 AI 抄佢出嚟？我啱啱想鬧佢咧，不如整翻個講解員啦。佢講啲嘢真係好鬼詳細啊！哇，我都係第一次有個朋友，冇咁講啦，我哋做細嘅啫。阿講我做細啊，唔係你做細啊。OK，呢個唔敢爭。嗱，呢個咧係豬腳嚟嘅，咁又有啲汁啦，辣辣地啦，黑地啦。通常有啲人話係咪坐月就食佢嘅？你講廣東話咧，講識。頭先你又俾老師鬧啊，算啦，唉，你知就知，唔知就係都走啦。呢個就係甜品，應該係椰奶之類，椰奶嘅可能糕點咧。呢個係叫做桂花杞子糕，同桂花糕唔同喎。一個有杞子，一個冇杞子。係死啦！我又豬咗俾人有俾入添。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咁精靈嚇，懵懵地嘢好嘅，懵懵鬆鬆，開心啲做人。嗱，如果你哋知道呢味咩嘢咧，留言我知啦，都係 DM 我㗎。好啦，咁先。各位兄弟姊妹，我哋食完啦，豐富。
今日咧呢個朋友佢好客氣啊，同我爭住俾啊，所以就我唔敢同佢爭啦。我哋要尊師重道啊嘛，係咪？係咯，食完啦，咁我哋預備走啦，係咁先啦。咁啊，今日應該就暫時到此為止，遲啲繼續，拜拜。呢度就夜繽紛啦，九龍最旺嘅地方，夜繽紛。大家話夜唔夜咧？呢度好啦，咁先。呢度好多燈籠喺度啦，呢度夜繽紛啦，夜市啦。大家差唔多呢個廟街行咗大半，以前呢個亭咧係冇存在嘅，而家呢度多個亭，多咗特色，都係唔錯。不過我個人覺得係冇以前咁旺，人係少咗嘅。好，係咁先。